唔知道咧，你會用 ChatGPT 做啲咩咧？交功課、寫文章，定係叫佢幫你 expand 你嘅 ideas 咧？今日咧想同大家講個咧 ChatGPT 嘅進階應用，自動化工作流程。Hi， 我係阿地。如果咧你睇進度條嘅話咧，會見到今日條片有成30分鐘嘅，因為咧我會教大家咧一個唔需要 coding，用 ChatGPT 就建立到一個平時要花10幾個鐘先可以做得到嘅 apps 嘅，所以咧呢30分鐘咧係好值得嘅。當中咧除咗會講 ChatGPT 文字之外，其他嘅應用啦，例如 Vision 或者 Transcribe 嘅應用啦。睇完呢條片，跟住 example 去做咧，你會學到咧點樣去建立一個自定嘅 apps， 放翻你嘅工作環境，幫助你自動化你嘅流程嘅。甚至如果你想嘅話咧，可以建立 SaaS 嘅 product 咧係去賣錢嘅。所以唔講咁多，我哋即刻去片。好快講下呢個 app 係點 work 嘅。我哋一陣間咧會喺呢一度咧 upload 一個 file 啦，然之後咧經過呢度嘅一啲 process 啦，最後咧你就會見到咧呢度本身係冇嘢嘅，佢之後咧就會 upload 咗我哋嘅 receipt 咧上嚟呢一度噶啦。咁我哋首先試一次先啦，譬如撳開個 file，然之後揀一張 receipt 啦，然之後揀呢個 book keep now 啦。咁你可以見到咧，我哋大概可能等 around 10秒左右咧就會見得到佢嘅彈出嚟啦。好，你又見到啦，佢而家彈咗出嚟啦。咁我之後試埋用我個 audio 嘅 file， 呢個我講話我喺天人茗茶嗰度飲咗幾多錢咁樣。咁我再撳埋呢個 book keep now 咧，又係咧過嚟呢一度，等一陣咧佢就會可以記錄到啦。咁佢今次寫住天人茗茶啦，可能佢喺聽我嘅發音上面未必最準確，但係咧你都見到佢做呢個功能嘅。咁當中咧我哋就係透過呢一個咧叫做 Make.com 嘅一啲自動化工具咧，可以實現到咧呢一個嘅目標嘅。好，我哋好快咧講下我哋今次會用嘅工具先。首先咧點樣去 receive 個 file 咧，我就用呢個叫做 SoftR 啦。然之後咧我用 Make.com 咧係去做 automation 嘅。咁我都會將條 link 咧擺咗下面嘅。如果你想支持呢個 channel 咧，可以撳呢條 link 咧係去申請呢啲服務嘅。然之後到最後咧，我哋需要咧喺 Google Drive 啦開定一個 folder， 然之後咧喺呢個 folder 裏面咧，我哋開定咗一個嘅 file， 然之後咧再將啲資料咧係去抌入去嘅。咁好啦，我哋試下由零開始去做呢件事啦。翻嚟呢一度呢個 SoftR 啦，然之後你可以未申請 account 嘅，你可以撳呢個 Sign Up for Free。然之後咧，如果你係已經有 account 嘅，就撳呢個 Login 就得啦。咁所以就撳呢個 Login 啦。好，入到嚟都見到，其實我都仲係用緊個免費 account 嘅啫。咁免費 account 呢有個問題嘅就係你淨係可以做一個 app 嘅啫。咁所以咧，我為咗大家嘅緣故咧，我就 delete 咗呢個 app 佢一頭嚟過。好，撳 delete 啦。咁之後咧，我哋就由頭嚟過啦。咁我哋可以撳呢個上面呢個啦 ，Start from scratch 啦。咁基本上咧，佢呢度有好多 pre-built 咗嘅 campaign 嘅，你開晒佢就 OK 噶啦。然之後咧就撳呢個 Create Application。好，入到嚟咧，佢本身就已經有一啲界面噶啦，但係我哋咧可以全部 delete 晒佢先嘅。然之後咧，你撳翻右上角呢個開翻頭先嗰個畫面出嚟先。我哋需要做啲咩咧？就係整一張 form 落去，咁好簡單可以交到張 form 嘅。你見到其實佢哋有啲 pre-built 咗嘅一個 session 啦。然之後你揀翻呢一個 form 呢一個位咧就 OK 噶啦。咁佢就會出咗嚟呢一張 form 即刻整咗出嚟啦。咁你見到我頭先其實淨係俾佢 upload file 嘅啫嘛。咁點做咧？咁我首先咧都係將佢原本有嗰啲嘢咧就 delete 晒佢先。所以你要揀呢一個select 嗰個 item 啦。跟住我哋咧都要揀呢個 make。然之後咧佢有一個叫做 webhook 嘅嘢嘅，我哋暫時留住佢先，一陣間翻嚟再加翻落嚟。咁我哋就 delete 晒佢先，全部都唔要住嘅而家。好 delete 晒佢，我哋淨係要一樣嘢啫，就係咧撳呢一個 add field 啦。然之後我哋需要俾佢 file 去 update 嘅，所以我哋搜尋 file， 咁就見到啦。之後咧佢就可以俾你打啲字啦，呢個 label 呢度就係控制呢粒字啦。然之後呢啲 placeholder 啦咁樣。咁如果你想跟我去做嘅話咧，我哋可以咧係去打呢啲字嘅。咁喺呢個 label 呢度啦 ，copy 呢段字啦，就話俾佢聽，如果你要 submit 嘅話咧，就淨係 submit 呢個 OGG file 啦。又或者係如果你係想嘅，就係要 JPEG 或者 PNG 等等嘅 file 啦。咁又見到呢個嘅文字內容都改埋啦。咁我好快地咧改埋上面呢兩段字佢。點改咧？你拉上嚟上面，咁佢會有個 title 同埋 description 嘅。我哋改咗個 title 佢啦，改埋個 description 佢啦。咁就好快地咧，我哋就整咗張 form 出嚟啦。仲爭少少嘅啫，就係我哋改翻個不同嘅掣啦咁樣。然之後俾佢有一個完成嘅 message 啦，所以我會撳呢個 show message。好，咁我哋咧好快地咧，我哋就成功地 create 咗一張 form 出嚟啦。咁而家暫時未用到嘅，因為佢上面呢度咧，我哋要去呢個 make.com 啊嘛，所以咧我哋就要去到 make.com 呢度啦。如果你未申請 account， 你就撳呢個啦；如果有嘅就撳呢個 login 就 OK 啦。好，入到嚟呢個畫面咧，我哋就係嚟到呢個界面啦。我哋要開一個新嘅 scenario 嘅，咁或者你可以先撳咗呢個 scenarios， 然之後撳呢個 create new scenario 啦。好，咁你就開始可以做呢個自動化嘅工作啦。咁我哋首先揀咗第一個呢個 webhook 先，然之後揀呢個 custom webhook 啦。加一個新啦，通常你新入嚟未有嘅，我就打翻個名俾佢啦。然之後撳 save， 咁咧就攞到呢一條 link 噶啦，唔需要專登 copy and paste 嘅，你撳呢一個掣就可以 copy 到噶啦。好，當你 copy 到嘅時候咧，我哋翻去頭先我哋嗰個 SoftR 嗰度，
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呢個 make.com 嗰度咧，俾翻呢一條嘅 link 俾佢啦。咁你就見到佢有咗一條 link 啦，就可以咧由呢一個 file send 資料咧過嚟呢一度啦。咁我撳翻 OK 啦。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先測試一下嘅，撳呢個 preview。撳呢個 preview 咧，我哋就嚟咗呢一度啦。咁同頭先個界面就基本上都係一樣啦，只不過係你會見到你可以係一個 login 嘅 user 或者一個唔係 login 嘅 user 啦。不過我哋今日唔會教 login 住嘅，因為又係另一個課題嚟啦。所以我哋首先試下可唔可以 upload 到 file send 到出嚟先。咁我哋都係啦，撳下其中一個 file 啦，然之後撳呢個 book keep now。好，佢話咧there's no scenario listening for this webhook。咁點解咧？我諗其中一個原因咧係因為我哋未開呢一個 scenario。咁我哋咧要撳一下呢個嘅 run once。咁我再嚟多次試下撳多下呢個 book keep now 睇得唔得？好，唔緊要啊，我哋試下重新整理，可能就應該 OK 啦。好，咁我哋都去試下啦 ，book keep now 咁就得啦。你見到佢而家終於都做得到啦。咁所以咧，其實有機會你做嘅時候咧 ，on and on 都會發生呢啲情況嘅。好，咁我哋翻到呢度啦，你就會見到咧，佢今次終於 run 得到啦。咁就非常好啦。咁因為我哋成個 function 咧，頭先試過有相同埋有即係聲音啦咁樣，所以咧我想第一樣嘢咧，我就想叫 ChatGPT 幫我去分辨一下，到底嗰個人 send 咗張相過嚟，定係 send 咗條聲過嚟嘅。好，咁我哋首先叫 ChatGPT 啦，我哋撳咗呢個 OpenAI 之後揀呢個 Create a Completion 啦。好，咁如果咧你未連結 ChatGPT 咧，你要撳開呢個 app 嘅。咁所以咧，你一定要有 ChatGPT 嘅 API 嘅，你要擺翻你 API 喺度啦，然後之後你嘅 Organization ID 咧都可以擺埋喺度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撳呢個 model 啦，揀 4O 啦。而家我覺得最方便、最好用嘅咧就係 4O 啦。然之後咧，撳呢個 message 之後咧，再去揀翻呢個 user。好，所以咧第一樣嘢我哋就係要 classify 翻一下，究竟佢係用緊啲邊個 model 嘅。咁我就打咗段 prompt 啦，可以大家照貼上嚟啦。咁我呢啲 prompt 咧，我會全部咧都擺喺我下面嘅 description 嗰度嘅，所以大家中意嘅可以睇下係點寫啦，或者你唔想特別諗嘅，可以 copy and paste 就 OK 啦。好，然之後咧揀翻個我哋頭先揀呢個 field 啦，你撳開翻佢，然之後咧揀翻，因為呢個係嗰個網址啊嘛，咁我哋就揀翻呢個網址。咁 so far 咧下邊呢一個 maximize token 咧，我哋就撳0就得噶啦。因為咧，如果你打0嘅話咧，其實佢就意思就係可以用到幾多就用幾多，咁所以咧打0係會好啲嘅。然之後咧，我哋撳開呢個 show advanced setting。咁我想撳呢個咧叫 temperature。temperature 係啲咩咧？就係控制佢到底嗰個即係 creative 會唔會好高啊？咁因為我而家淨係要 classify，我淨係要佢出到 A and B 俾我，我唔想要佢好 creative，所以我咧會揀翻個 temperature 係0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 save， 再試下咧 run 多一次啦。咁我今次咧，我想做啲咩？我想 upload 張相俾佢，睇下咧佢係咪真係可以見得到嘅。咁我哋 upload 張相啦，就試下呢個 B 先啦。好，咁就撳呢個掣，佢就 send 咗過嚟啦。咁咧可以見到啦 ，file 成功 send 咗過嚟啦。然之後咧 ，ChatGPT 嘅回應啦，呢個 result 喺呢度，你都見到佢寫住 image。咁我哋試多一個，免得原來佢分唔到音，即係聲音檔嘅。咁我哋試多次咧，今次試下 upload 一個聲音檔過嚟，隨便一個啦。OK， 好，咁你見到佢都已經成功傳送咗過嚟啦 ，OGG file， 然之後佢呢度 ，OK， 佢都係出到 audios， 咁我哋就大概知道咧，佢應該可以分辨到啲 file 啦。咁如果你想最穩陣咧，通常係做啲咩？我得閒要成日撳呢個 save， 因為佢唔會 auto save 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想最穩陣係啲咩咧？你成日 send 一個咧，即係完全9唔搭8嘅 file 過嚟，睇下咧佢係咪真係咧都可以做得到嘅。咁我試下 send 一個純文字嘅檔案過嚟啦。咁我試下求其俾一個 TXT 啦，咁之後咧。開啟，咁佢都 send 到噶嘛？然之後咧，我哋就撳呢個 book keep now， 咁佢就都 send 到過嚟啦，已經即刻。但係咧，你就會見到咧佢係 not support 啊，因為佢唔係屬於 image 同埋呢一個嘅 audios 嘅 file。咁大概咧，我哋就做到第一步啦。咁好啦，第二步咧，我哋就要分翻開啦。因為如果你係 image 同埋如果你係 audios 咧，我哋有唔同嘅處理嘅。我哋先處理咗 image 先，撳開呢一個啦。然之後咧，我哋揀一個叫做 router 嘅一個功能。咁你就分開咗兩條路線啦。第一樣嘢咧，我哋喺呢一條線裏面，你見到呢個 1ST 下面咧，我哋撳一下。第一個咧，我哋要做個叫做 image 嘅嘢嘅。咁我哋喺呢個 condition 嗰度，然之後咧揀翻頭先 ChatGPT 出嚟個 result 啦。然之後咧揀翻我哋要 contains image。記得咧你喺揀嘅時候咧要揀呢個 case insensitive。OK， 咁我哋撳呢個 OK 啦 ，set 咗第一個方向啦。第二個方向當然就係我哋講緊要 set 呢個 audios 啦，都係啦，揀翻呢個 result， 然之後打 audios 呢個字落去。記得揀翻呢個 contains， 但係咧唔係 case sensitive 嘅。咁就撳呢個 OK，
咁咧我哋就俾咗兩條路線俾佢啦。其實咧係一個好簡單嘅 concept 嚟嘅。好，咁之後我哋要做啲咩咧？我哋首先做咗 image 先啦。咁 image 嘅話咧，其實喺 ChatGPT 呢個世界裏面咧係可以做到一樣嘢嘅，就係佢可以分析到張相係點樣樣嘅。所以我哋都係啦，揀翻 OpenAI。然之後咧，今次我哋咧揀呢一個 Analyze Image。咁好啦，都係咧大家可以打我以下提供嘅呢段 prompt 啦。咁今次我想做啲咩咧？其實我好主要咧就係睇下佢係咪一張 receive。因為 image 咧佢可以唔係 receive 噶嘛，佢可以係自拍照咁樣噶嘛。咁我哋咧就睇下佢識唔識分佢咪 receive 啦。咁所以都係同佢講啦，如果係 receive 嘅話就話 receive 啦，如果唔係嘅話就 not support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下邊呢個 model， 我哋記得揀翻都係啦，呢個 GPT-4o 啦。然之後咧，呢個 Maximize Token 我建議可以打高少少嘅，因為佢只係一個最多要用嘅 token 啫。咁但係呢度咧你就唔可以打零嘅，要打翻個 token 嘅 number 嘅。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再打開佢多少少啦，睇埋下邊有冇啲咩特別嘅 setting 啦。我自己建議咧，都係可以喺呢個 temperature 嗰度揀翻零嘅。好啦，咁一切都 OK 咧，我哋又撳 OK。哦，我哋冇擺到呢個 image， 爭咗 image， 你要 upload 翻個 image 落去啦。咁所以咧，我哋頭先有個 URL 噶嘛，咁我哋就直接將呢個 URL 擺落去啦。好，咁 OK。我哋又 save 一下先，之後咧再撳呢個 run。都係啦，我哋試下擺一個正常嘅 receive 落去先啦。你見到啦，首先佢睇得到佢係屬於一個 image 啦，所以佢上咗上面呢個 router 啦。然之後咧 ChatGPT 頭先你見到撈咗一陣咧，就喺度分析緊佢啦。咁我哋咧如果你想要左右拉，你撳住個 mouse 左右拉就得啦。咁我哋咧再點開佢睇下佢分唔分得到啦。咁佢就真係好醒目喎，佢分到係一個 receive 咁樣。咁我哋試多個，我哋試下俾一啲人像嘅相俾佢，或者俾其他嘅圖片俾佢，睇下佢能唔能夠分得到。咁我就揀咗一張IU 嘅相啦，咁你見我點解打 ABCD 咧？因為我想大家明白，其實佢唔係睇個檔案名，佢真係咧純粹係睇張相嘅格式嘅。咁我就揀 IU 嘅呢張相啦，好靚，我覺得佢。好，之後撳呢個 Book Keep 啦。咁說時遲那時快，佢又拉緊過嚟啦。咁嗱，佢依然咧都係過得到嚟 image 呢一度嘅。但係當我哋打開佢睇嘅時候咧，佢就分析呢個唔係一個 receive， 所以佢就寫咗呢個 not support。咁 which is 係 good 嘅，因為我哋就係要佢係一個 receive， 我哋先至會去。咁都係啦，我哋就開一個新嘅一條 line。咁之後咧，我哋咧都係要揀翻 OpenAI 入邊嘅 Analyze 呢個 image。今次我哋做啲咩咧？今次我哋就真係叫 OpenAI 咧幫我哋記錄一下究竟嗰個 receive 裏面咧有啲咩嘢嘅內容喺入邊啦。OK， 咁我哋咧試下都係啦。頭先呢一度我哋一定要佢一個 receive 先過到嚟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呢個 condition 裏面咧，我哋都係要揀翻啦，揀呢個 result 啦，佢要係一個 receive。咁我哋都俾翻個 label 俾佢啦。等我哋知道緊呢個 step 我哋係做緊啲咩。然之後撳呢個 OK。咁今次呢個 prompt 咧要點打咧？我哋就係叫佢咧去睇一睇翻到底入邊有啲咩嘢，然之後咧話俾我聽就 OK 啦。咁就叫佢即係呢個 receive 嘅 details 啦，我要佢公司名同埋佢嘅 total amount 係啲咩。咁唔好有其他解釋啦，我淨係要呢兩點啫咁樣。然之後都係俾翻條 link 佢啦，揀翻咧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入嚟嘅呢一個 file 啦。然之後咧，我哋最後喺呢個 model 嗰度咧都係揀呢個 4O， 揀翻大概1000嘅 token。然之後揀呢一個 temperature， 我哋最好都係揀翻做0。然之後咧就撳呢一個 OK。咁我哋咧又再去撳 save， 之後再試一試佢 run 啦。我哋一定要成日做呢啲 run 嘅，如果唔係咧，你有機會有一個 step 你自己 set 錯咗咧，反而自己唔知。我哋今次試下俾個C 嘅一個快路俾佢啦，咁樣。好，咁佢依然都係喺度運作中啦，咁樣。好，佢都成功 pass 到呢個 receive 嘅 test。咁佢就而家揾緊啲 data 啦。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可以睇下佢啲 data 出到嚟啦。咁你見到咧，佢就真係已經有呢個 company name 出咗間 pizza 嘅名，跟住之後 total amount 咧係53個3個半。呢個咧係我嗰陣時早2個月咧去咗馬來西亞，然之後嘅一啲 receive 嚟，因為平時喺香港冇 keep 單啦咁樣。咁之後咧，我哋就差不多可以做完第一個 step 啦。而家咧最後我要做一個咩嘅動作咧？我哋咧需要做一樣嘢嘅，就係咧我哋要將佢啲 format 咧格式得好睇啲。因為你而家見到其實佢係即係兩句嘢嚟噶嘛。咁我想佢格式化好啲。咁格式化嘅 data 咧，我哋都可以叫 ChatGPT 去做嘅。咁我哋都係好似頭先咁啦，揀翻 ChatGPT 啦，都係揀翻呢一個 4O 啦。然之後咧撳呢個 add message， 揀翻呢個 user。咁今次我哋嗰段 prompt 咧想點寫咧？就係咁啦。Return JSON format should be have ARI call receipt. In the ARI there are two string company name 啦，同埋呢個 amount， 佢哋要係 case sensitive 嘅。好，咁之後咧，我哋俾翻頭先我哋出嚟嘅呢個 OpenAI 嘅一個 result 俾佢啦。你見到呢個有咩公司名啊咁樣呢個啦，撳一下呢個 result。然之後咧 Maximize Token 咧都係撳0。都係啦 ，show advanced setting 咧，我哋呢個 temperature 揀翻做0就 OK 啦。然之後撳呢個 save。睇到呢度咧，記得幫手俾個 like， 撳埋個鐘仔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如果咧覺得條片有用嘅話咧，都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幫助我咧戰勝呢個演算法嘅。多謝你，好，我哋繼續。
咁咧我做到呢個時候咧，我發現咗我做漏咗一樣嘢嘅，我要撳翻開前面呢一個啦，然之後拉到最低。如果咧你見唔到呢個資料咧，可能因為你冇 show advanced setting 啦，咁你 show 翻 advanced setting， 然之後你到最低嘅時候咧，你見到佢係一個叫做 response 嘅 format 嘅。咁我哋撳開佢嘅時候咧，要揀翻呢個 JSON object， 咁係唔使 face 噶啦，因為我哋之後嗰個動作咧會 face 咗個 JSON 嚟嘅。咦，咁或者我可能可以試下 delete 咗呢個 module， 然之後咧照出呢個，咁就可以做少一個動作啦。OK， 咁我哋撳 save 啦 ，run 嘅時候咧，我哋又試下啦，繼續俾一個 file 俾佢啦。好，咁我哋咧就可以見到咧，佢而家個 result 咧就出到嚟一個 receive， 然之後咧打開佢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呢兩件事嘅出現啦。咁我哋咧就已經咧離成功咧好近啦。咁到最後我哋要做啲咩咧？就係咧要將佢 save 翻落呢個 Google Sheet 啊。撳呢個 Google Sheet 啦，然之後咧我哋喺最低呢度揀呢一個 Add a Wall。咁咧你需要 connect 咗你嘅 Google Drive 嘅 account 嘅。咁係好簡單嘅啫，你撳一下，你頭先喺呢個位撳一下 Add， 然之後撳呢個 Sign In with Google， 然之後你跟住佢嘅指示咧係去 Sign In 就 OK 啦。你撳一下掣，咁呢度咧佢就 Sign In 到，佢就會問你攞一啲 authority 啦。咁我就唔特別專登去整啦。咁我自己咧揀翻呢一個 Lead Add 啦。你呢個 Select Method 嗰度咧，我哋記得要揀呢個 Search by Path。然之後咧，我哋撳一下呢個 Choose 啦。呢個時候咧，我哋需要喺度開一個 folder 嘅。你去翻 Google Drive， 然之後咧，你喺 Google Drive 裏面咧，你開一個 folder。你中意個 automation 又好，咩都好，咁你開咗呢個 automation 嘅 folder 之後咧，你需要再開埋一個叫做 automation 嘅 example 嘅。咁咧呢度咧你要留意嘅就係咧，我哋要打定咗嗰個 date、company name 同埋 amount 先。咁個名唔係最重要嘅，但係你一定要先打咗個 heading 先啦咁樣。咁你如果做好呢啲準備嘅工作之後咧，咁就翻嚟呢度咧，咁你就可以揀翻嗰張 Google Sheet 啦。咁我揀呢個 automation 啦，然之後咧再揀嘅時候咧，你就見到呢個 automation sample 喺度啦。好，跟住揀翻之後咧，你有冇 contain heading 記得揀 yes 啦。然之後咧揀日期，日期咧我哋揀其中一個咧 ChatGPT create 嘅日期得啦。咁揀呢個 create 啦，然之後 company name 啦。咁 company name 點揀咧？就係你撳開呢一個，然之後咧揀呢個公司名，然之後咧都係啦，再揀呢個 amount。咁其他嗰啲咧唔需要理佢啦，撳 OK 咧就得。撳一下 save 啦，好，我哋再試下，因為咧我哋要每做一個 step 咧，最好你都試下，如果唔係咧有錯咧你就唔知道點樣去處理啦。好，咁我都係撳咗呢個 bookkeep 啦，然之後咧今次我哋原來我哋未撳呢個 run 啦喎，咁我哋撳翻 run 先，咁佢會問你係咪用翻之前嘅 data 嘅，唔緊要，我用呢個新嘅 data 試下啦，咁所以你要再 upload 多一次啦，因為頭先我冇揀 existing data， 我揀咗用新嘅 data， 咁我就撳呢個 bookkeep 啦，咁你就見到佢繼續喺 load 緊啦。好，咁你就見到佢 Google Sheet 呢度都 OK 啦，咁我哋不如直接撳開佢睇下。咁咧你就見到佢 save 好咗呢一張嘅單啦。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做埋點樣樣留言錄音都可以咧，係去俾到佢睇得到啦。翻嚟呢個make.com 啦。今次咧我哋做呢個 audio 啦。好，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哋要做咗嘅係啲咩咧？就係我哋要做一個叫做 HTTP 嘅 request。因為咧 audio upload 上去嘅時候咧，佢係要攞翻個 file 落嚟，你先可以再做嘢嘅，就唔同 image 咧，你可以就擺條 link 俾佢嘅。咁實際上係啲咩咧？我哋首先喺度揾呢個 HTTP 啦，然之後咧撳呢一個 make a request， 然之後喺呢個 URL 裏面咧，我哋去揀翻呢一條 URL。咁咧喺呢個 method 嗰度咧，我哋就揀呢個 get 啦。然之後咧要留意一下嘅喺呢個 header 嗰度，我哋撳呢一個，然之後咧打個 name 咧要打呢個 content type，value 咧要打呢一個 application JSON。跟住之後咧，咁我哋 body type 呢度咧揀翻 wall， 然之後咧都係揀翻呢個 JSON application。總之你串個 application JSON 上面呢度嘅串法要同下面呢度串法一樣啦。然之後上面打翻呢個 content type 啦。好，咁完成咗之後咧，我哋就撳呢個 OK 啦。好，咁我哋 save 啦，然之後咧就呢個 run 啦。咁我哋都係用 wait for new data。今次咧我哋 upload 一個 audio file 上去。好，咁你就見到佢好快地已經連咗過嚟啦。咁你會睇得到咧，我哋俾咗條 link 俾佢啦，然之後個 status code 係2000啦，然之後佢就出咗一紮呢啲咁樣樣，你都唔知係咩嘅 data。啊，有機會再解釋下啦咁樣。咁總之咧，其實呢個就係你嘅 file 嚟㗎啦。咁我哋之後咧就可以交俾 ChatGPT 咧，係幫我哋去聽下究竟我哋呢個 file 裏面咧係講咗啲咩嘅。咁你都係揀翻 OpenAI 啦。但係今次咧我哋要揀咧就係揀呢個 create a transcription。然之後咧我哋就需要揀翻啦，譬如呢個 file name。咁 file name 咧，你基本上咧，你隨便打一個名，但係記得咧，你要打翻 OGG 喺個 file name， 因為我哋暫時咧淨係俾 OGG 嘅 file 咧入嚟啫，所以佢 file type 咧一定係 OGG 嘅。然之後咧就揀呢個 file data 啦，
然之後咧喺呢個 data 嗰度咧揀翻呢一個 data 就 OK 啦。其他嗰啲咧冇特別需要整嘅，唯一係呢個 response format 咧，我哋今次唔要 JSON 啦，我哋要 test 就 OK 啦。好，都係啦，我哋要 test 下佢啦，然之後撳 run 啦 ，wait for new data 啦，再 upload 啦，再俾一個 file 佢啦。咁咧你就見到咧佢都已經 transcribe 咗啦。咁佢就話今日去咗呢個天人嶺茶，喝咗 EX 茶王，好像是28元咁樣啦。咁我而家可以簡單咁播一次出嚟俾大家睇下嘅。我今日去咗呢個天人嶺茶，買咗一杯冰913茶王嘅，咁好似就係28蚊。OK， 大概係咁樣嘅聲啦。所以見到其實佢都唔係話講得好仔細，但係佢都聽得到呢一個出嚟。好啦，咁之後要做嘅嘢咧，其實就同頭先好類似啦。我哋首先要分別咗啲文字係咪一個 receive 啦？如果佢係一個 receive 嘅話咧，我哋就要做翻頭先嗰啲嘅動作啦。好，咁點去做咧？我哋都係揀翻 OpenAI 啦。然之後咧，今次我哋唔需要，因為佢唔係一個 image 啊嘛，我哋已經將佢化為咗個文字啊嘛，所以你就撳呢個 create a completion 啦。好，然之後咧都係揀翻 model 係 4O 啦，然之後 message 啦，揀翻呢個 user 啦，然之後揀呢個 message content 啦，呢一個 text。咁呢個咧，因為我哋講出嚟嘅嘢咧，一定唔係一個 receive 嚟噶嘛，所以你就叫佢話 how you spend or not 就 OK 啦。Decimal token 0啦 ，temperature 0啦。好，跟住咧可以咧教大家一樣嘢咧，唔使由頭 run 過嘅。我而家 copy 咗我呢段 text 出嚟啦，咁我可以咧 right click， 然之後咧淨係 run 呢個 module 嘅。咁我就撳 OK 啦，貼上之後，咁你就見到啊，佢都分別到呢個可以係一個叫做 receive 嘅嘢嚟嘅。咁都係啦，開一個新嘅。咁之後咧呢度咧其實就開始好似啦。因為我哋而家最想做嘅嘢咧，就同上面基本上係一樣啦。咁我哋可以 copy 咗呢兩個落嚟去改啦。你只要需要撳住咧 Shift 掣，然之後拉，咁就可以 copy 啦。撳 Ctrl C， 然之後喺你想 copy 就喺度 Ctrl V。之後咧你見到佢而家呢兩個選擇咗圈圈啊嘛，你將佢拉近拉遠咧，佢就建立咗呢條連結出嚟啦。好，然之後咧我哋撳開佢啦。好簡單嘅啫，都係叫佢 return in JSON format， 一定要有呢個 company name 啦，同埋呢個 amount 啦。咁咧，我哋今次揀咧，唔好揀呢一個 result， 因為我哋對上嗰個 result 咧係叫緊佢問佢係一個 receive 啊嘛，所以你要揀在之前嗰個嘅 result， 就係呢一個啦。今日去咗天人嶺茶啦，佢寫咗，然之後咧，咁我哋基本上揀翻 OK 就可以啦。好，到最後咧，呢個咧佢都係會揀翻前面嘅呢一個嘅13嘅呢個嘅。咁我哋由於而家未有啦，所以咧我哋可以先試咗佢睇下佢得唔得先嘅。我哋 unlink 咗佢，然之後咧撳多次 save。再 run 一次，將個 file 咧抌過嚟，我哋睇下佢今次咧能唔能夠繼續 run 到嘅。好，咁我哋咧就打開佢嚟睇咧，你會見到咧，今次佢依然咧都係分得到公司名咧，今次好似啱啲啦，天人茗茶啦，然之後 amount 啫係28蚊啦咁樣。咁之後你只要將佢連結翻入嚟，咁咧你就會見到咧佢呢一度嗰啲 company name 咧就可以連結得到噶啦。咁其實佢就係連結咗嚟 company name 同埋 amount 呢度啦。最後啦，我哋 save 啦，然之後咧。我哋做漏咗一樣嘢，就係咧，我哋冇做呢個 QC receive 呢個動作啦，所以我哋要加翻落去嘅。如果冇記錯係喺呢一個動作嗰度，我哋會出個 receive 啦。咁我哋咧一定要佢只係將 receive 咧，我哋先 pass 啲 data 過嚟嘅。如果我亂咁講嘢，可能佢會唔 pass， 佢就唔應該 pass 啲 data 過嚟噶嘛咁樣。咁所以就 receive 啦。記得都係 contain 要 key insensitive 啦。OK， 我哋試下再 run 多次啦。揀呢個03啦，然之後撳呢個，所以每一次咧都要測試下嘅。咁我哋撳多次呢個 bookkeep 啦，咁你就見到佢 so far 咧 run 得到啲資料過嚟，咁你就見到啦呢個地鐵8個9，咁可能佢就用咗呢一個文字啦，但係大概理解到個 concept 啦。然之後咧，我哋試下咧俾一個唔關事嘅嘢俾佢去試下，我都試下照撳呢個 run 啦。然之後咧，我記得我04嘅時候咧，我講嘅嘢咧好似係完全唔關事嘅，咁所以我試下撳呢個 bookkeep now 啦。咁好啦，佢就截住咗我啦。因為04嘅時候咧，我記得我講嘅嘢咧就係大家好，我係歡迎嚟到阿 Day 數位轉型咁樣啦。咁佢就大概譯唔到得好準，但係咧佢都知道呢一個唔係一個 receive 啦，係咪？咁所以佢就 lost support 啦。咁 so far 咧我就基本上 OK 啦。咁我試下咧將所有嘅 receive 咧都 upload 一次上去，睇下個情況係點啦。好，咁我一次過 upload 晒呢5張嘅 receive 上去啦。跟住咧，我哋直接咧去呢度睇咧，你就會見到咧，基本上咧佢1、2、3、4，咁我等緊第5張係啦，第5張都嚟，咁咧佢就
好快地咧就可以入晒呢啲資料啦。好，咁所以咧今日講咗嘅 concept 咧，其實可能可以幫到你諗得到更加多咧嘅應用嘅情景嘅。你學咗今日我哋一啲 automation 嘅 concept 之後咧，你用呢個 Make.com 咧可以玩到好多唔同嘅 scenarios 嘅。多謝大家睇到呢圖。因為呢條片咧，我哋學識咗用 Make.com soft out ChatGPT 去建立一個 bookkeeping 嘅 apps。我相信咧，你之後咧就可以舉一反三，做到一啲咧啱自己情況用嘅 apps 㗎啦。對於 ChatGPT 嘅出現咧，有兩種諗法嘅，一種係哇好正啊，慳咗好多時間；另一種係唉死啦，會唔會自己被取代咧咁樣？唔知你係邊一種睇法咧？定係兩樣都有啲咧？歡迎咧留言話俾我知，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